常過嚟做訪問嘅健身大隻佬 Ryan 近嚟製作咗一隻公仔叫做 Rumble， 呢隻橙色望落去有少少似獅子仔嘅公仔，其實咧可以變身做啞鈴。Ryan 設計出呢個角色，目的咧就係希望令到唔多中意運動嘅女仔或者小朋友都可以投入做運動。去到 Rumble 嘅網頁可以睇到呢一隻公仔來自運動星球，除咗中意做運動之外，其實都好中意食嘢，但係就因為知道自己食啲乜嘢可以強身健體，所以佢嘅身體 keep 住都係好 fit 嘅。Rumble 每日會做30分鐘運動，其實呢個呢亦都係每人應該每日做運動嘅時間。聽過狗隻訓練員就話，狗仔每日呢都需要落街行30分鐘。如果你係養狗嘅話，帶埋狗仔落街散步，就可以順便做埋運動啦。喺呢個網站入面，呢一隻公仔示範咗訓練唔同身體部位做運動嘅方法。有興趣嘅話，上到去 Data Forum 嗰度，或者去到我哋 Facebook 就可以睇到一隻公仔點樣利用卡通方法，令到對運動冇乜認識或者冇乜興趣嘅人，可以重新提起做運動嘅興趣。仲有，你聽緊呢一首歌曲就係 Rumble 之歌，係由細蘇特別為呢一隻公仔度身訂做噶。係啦，咁呢個公仔就係阿 Ryan 去設計嘅。係啦，其實佢自己仲喺鋪頭門口嘅空地嗰度會喺度倒嗰啲即係做 figure 嘅嗰啲朗膠啊，即係自己朗嚟朗去喺度雕嗰個 figure 出嚟啊，咁樣所以幾有心機，幾得意啊！咁 Forum 見到嗰個點解佢唔用自己個樣做個公仔？我覺得都好得意，佢樣好得意噶嘛，阿 Ryan 係好大隻咁樣。呢個 Rumble 咧望落去有啲似一隻冬甩仔，有少少似獅子啦。咁佢就有即係好熱心咁，佢就話覺得好多女仔同埋小朋友其實唔中意做運動，咁佢覺得如果做運動都有隻卡通嘅話咧，可能都可以教到啲小朋友同爹哋媽咪一齊做咁樣，咁所以佢就直頭揾人製作埋呢隻 Rumble 卡通短片咧，咁啊示範俾你睇，你同隻公仔一齊舉啞鈴，舉廿下咁樣，就即係希望你喺屋企都會做運動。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因為我唔知大家同我感覺係咪一樣啊？就有時睇明珠台咧冇嘢做咧，咁啱睇到咧有班女喺度跳 aerobic 噶。我冇見過，我有咩？即係有時以前嗰幾日睇到啊，星期六日啊嘛。有時睇到呢啲，咁有啲大隻咯 ，come on。咁你見到咁大隻咧，你唔想跟住佢噶，係因為即係嗰個差距太大啊嘛。但係如果你望到個公仔就即係比較親切啲，亦都唔會有一個比較，咁就容易啲跟住啦。我睇過佢咧係有個係做 sit up 嘅阿 Rumble 咧，跟住佢係話你要做3 set 嘅 sit up 啦，跟住你做完一 set 咧，佢會問你掂唔掂啊 ，yes or no 啊，跟住你再撳 yes 咧，佢就會同你繼續做埋啲 sit up 落去，好似幾好，幾有鼓勵性咯呢隻公仔。好得意啊！